祝大家新年快樂，學業進步，龍馬精神，長得靚女，萬事如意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唔好亂咁噏嘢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唔係祝福主，今日呢，我哋開個好神奇嘅箱，不過一定有第二集噶啦。同你講 ，Come on， 睇啊睇咯，係啊，就係衣服嘢。唔好意思，我頭先而家開咗嚟睇啊，唔好意思。呢個茶杯，呢個棍嚟嘅。呢個棍嚟，而家同你講，佢唔係真係有魔術嘅呢個世界。我媽咪就係魔術師啦，變個薯條出嚟，哇！幾勁！嗱，呢袋咧就係石仔。呢個世界咧，我懷疑冇魔術嘅，得魔法啫。我媽咪就係變魔術。我當佢係魔法啦，就變個薯條出嚟喎。不過一定要食咗先啦，一定要睇下先嘅。哇！幾靚！好，而家睇下整。哎呦，睇下會唔會生鏽其實？呢度要開機嘅喎，係插電嘅咩？喂，我記得插蘇插嘅喎。媽咪，呢個究竟係用插蘇插定咩㗎？插蘇 USB。咁 USB 插蘇啊？好，睇。呢個咧就裝水嘅。佢唔會送水俾你㗎，放心啦，唔會送水嘅，唔會送水嘅。如果送水啊，跟住咧。我唔會喺間房插咯，如果一送水嘅話，因為係會倒瀉咗。譬如呢個一開咧，倒晒有水，有俾我阿媽啦，俾我阿爸啦，有食依得啦，好啦，開個石仔先。嗱，我只係測試㗎，陣間買翻入去啊。最後我都唔擺，第二集先擺啦。好，今日咧我哋嘅開箱去到呢度，而家我媽咪要整呢一個茶啦。好啦，拜拜，祝大家身體健康啊，鬥多啲利是嚟啦，唔好亂咁噏嘢啦。